安全嘅，我普遍都係日光日白咁行，咁啊冇乜事嘅。咁啊，淨係帶張八達通，帶張100蚊紙，咁啊出嚟噶啦。咁如果萬一真係遇劫，有冇咩諗法啊？即係俾曬佢。我話俾曬都係咁多嘅啫。我哋警方亦都希望藉此啲機會提醒各位行山人士注意行山嘅安全，避免帶備大量嘅現金上山，並且要結伴同行，避免喺啲天氣差或者可能喺天色比較昏暗嘅時間上山。